嚇？咩聲喺上面？下低我單純係想睇下幾多個人未瞓覺。哇！唔好笑一笑，即刻有眼紋。Hello baby，仲未應你 message，未有時間。哇！咁多人咁夜都未瞓，好鍾意我，多謝你。大部分鍾意我嘅都係女仔嚟嘅，係啊。我呢一個 IG 90%嘅粉絲都係女仔嚟嘅。你返嘢？哇！你返咩工㗎？唔瞓嘅易出眼紋，係啊，就係因為你哋我唔瞓覺，咁夜都咁精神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越夜越精神。我冇睇全民造星喎，好好睇啊！大家支持101號嘅王子。點解仲未落妝？因為我啱啱教化妝嘅教學片，呢個妝容係比較濃，因為佢化緊一個歐美嘅妝。好想偶遇我，你偶遇我好容易㗎啫，只需要到中環你就會成日都見到我。哦，賭場，我諗歪咗，考試咁慘。Oh my god！你係咩歲數啊？你仲要考試？幾多歲係會睇我㗎？可唔可以講下你哋自己幾多歲？抖音先睇完我，係。抖音嗰邊嘅我靚啲，呢邊嘅我靚啲。又問，成日都問我避孕方法。山頂你係唔會見到我嘅，因為山頂我永遠都係坐車嘅。喺山頂我永遠都係坐車落嚟嘅啫。我今晚冇想發表啲乜嘢，我單純係想睇下幾多人冇瞓覺。38歲、26歲、09年。有冇10年後㗎？48歲，仲 keep 得咁好。17歲，56歲大媽，多謝你。係58歲大媽都睇你，好搞嘢啊你。21歲，畀王子 claim 錢啦，我唔想畀佢 claim。佢喺度恐嚇我，本身諗住買畀佢。13歲，13歲你睇我12年，12年，我都好細個喎。3歲，好唔該晒。35歲，今日嗰間消防賽叫做金東大，好鍾意睇我直播，多謝你。我都好鍾意你睇我直播，因為我好搞笑，所以想睇。我再重複多一次，我係偶像派，唔係諧星派。王子嗰啲係諧星，我係偶像派。大家分返清楚，唔好畀王子 claim 錢，絕對唔會。係你拍片威脅我，我就唔會。大媽，我1969年，1969年係幾多歲啊？1969年係幾多歲啊？係咪50幾啊？多謝你喎。冇諗過我嘅觀眾層係由3歲去到你哋聲稱嘅大媽嘅年紀都有。我啲頭髮未生返出嚟啊，穿咗個窿啊！哇！咁夜你哋都未瞓，仲有咁多人未瞓。我而家諗住你一無聊咧，我就會開 live 咯，就係突擊睇下有幾多人未瞓覺。呢個就係我做嘅目的。澳門有咩好食嘅餐廳？我之前咪介紹嗰間咖喱麵咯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啊！你喺我 IG 度揾翻。我細細個就睇五索開 live，好啊，唔該晒你啊 ，Super VIP 已經係老人，幾多歲為之老人先？係啦，如果你講個歲數係即係
5字頭我唔會覺得係老人。post 多啲點樣減肥食代餐啦，講咗俾你聽啦，硬 sell 你啊！我而家化咗妝啊，所以皮膚好啊，同埋開咗美顏。而家係自由嘅空氣，點會咁早瞓？聽朝起身返工你就大鑊，哈哈哈！可唔可以影下屋企？唔得喎，因為馬先生坐咗喺隔離喎，我只能夠用呢個角度喎。5字頭你叫老人家，咁你係咩意思啊？馬先生喺我隔離喎。屯門的海灣餐廳正宗葡菜好食米芝蓮嚟嘅，哇！即刻 screen capture。有緣未問就開始老，且係啊，法令紋都係啦。你睇呢條法令紋，推介一下精華，去 Riches 網站買啦。黑 sell，全部都係黑 sell，全部都係黑 sell，係啦。去 Riches 網站買嘅全部都係好嘢。講多啲故事啊，好啊，好好笑喎！最近等過咗500人，我先要講呢個故事，真係非常經典嘅故事。食咗2盒都 keep 住想買代餐，勁好飲啦，飲上癮啦！直頭想飲珍珠奶茶嗰陣時，你就飲呢個瘦身飲就好滿足噶啦，又可以頂到珍珠奶茶癮。點解馬先生咁安靜，一啲動靜都冇？因為佢驚佢講嘢就會俾我錄咗佢咯。個妝容自然得嚟，又帶點貴氣，幾好睇。哇！呢啲係咪想得到一個禮物，所以咁講呢？你咁樣我真係要 screen capture 俾你，我會送禮俾你嘅，你放心。卡兒0506。講個唔好笑嘅先，講個唔好笑嘅笑話。點樣唔好笑嘅笑話？都係講返王子啊，不如講下王子先啦。咁樣趁而家未夠500人，咁點解其實我今日唔俾佢 claim 錢呢？就係我當初係應承咗，我話俾我一部舊嘅電話去，但係我發現咗原來我真係有好多好多相同好多片喺個電話度，我轉唔切，咁我就話唔緊要啦，你求其去 Apple Store 度買一部電話啦。咁跟住呢，就係我就係想講啦，個重點就係你買幾貴都唔緊要。第一，你冇知會我啦。第二呢，我唔係好明白點解佢要親身去 Apple Store 度買。係啊，因為你親身去 Apple Store 度買呢，跟住佢仲要呢個送貨個日期呢，即係我最近買多咗一部電話。個送貨日期仲慢過我遲過去買，但係我嗰部 iPhone 仲早過去拎。我就話你係點樣買嘅？佢話因為我撳咗送貨。我話先生，如果你想要早啲拍片，早啲拎嗰部機呢，唔該你去 Apple Store 度自取，自取係最快。然後佢同我講話 Apple Store 嗰個人同佢講話冇得自取，即係佢所有嘢佢都唔 fact check 嘅。我唔係 Poly 我 City 啊，唔好意思，Poly 同 City 係唔啱嘅，因為 dance 數係唔啱。雖然大家見到我跳舞手腳好唔協調，中大的我公司有好多同事都係中大嘅。嗰個三多炸雞髀嗰個朋友就係中大畢業。我真係會送禮物俾你。係啊，因為今日就係得你讚我呢個妝容，我化得咁辛苦就係得你個讚。伯爵奶茶味，係伯爵奶茶你好簡單，即係你沖個伯爵茶，跟住再溝落去嗰個代餐度，咪伯爵奶茶味。骨膠原粉嘅優惠就係會係聖誕節嘅時候，好期待係咪？500人啊，好。咁呢，我最近呢就過關啦，因為我哋而家開始抖音嘅團隊啊，同埋開始一個小紅書嘅團隊。咁咧，我哋就10幾人一齊上去啦。咁上去嘅過程當中呢，我突然之間就俾人攔截咗，我好驚。跟住之後呢，佢有一個人陪咗我坐，佢就叫我拎開晒所有電話，跟住另外嗰2個望住我。
跟住佢就話：小姐，你叫咩名？我就講我全名啦。跟住我就好驚，即係我唔知道犯咗啲咩事或者乜嘢。佢話：我想問下你可唔可以拎埋你香港張身份證俾我睇？我話可以，冇問題。嗰5分鐘係我人生最驚嘅時候，我真係唔知發生咗咩事，點解過唔到關？咁跟住佢同我講：小姐，你係咪有微調過？跟住我話係，跟住佢話：哦，咁冇問題啊，你可以出返去啦。即係我身份證嗰張，即係我回鄉證嗰張樣係我對唔到我個樣，所以佢係要攔截我。我好驚，我真係好驚。我真係原來係因為呢個原因，我即刻放心晒。其實我想講呢，嗰個回鄉證同埋香港身份證嗰張相係因為我懷孕，即係可能10個月嘅時候，你都知懷孕咗個樣會唔同噶嘛。但係我嗰陣時都唔想解釋咁多，我就話係啊係啊，我微調咗，我微調咗，我微調咗咁樣咯。太酷冇打招呼嚇！你同我打招呼，我一定會有同你打招呼，除非我鬧緊個仔太激氣嘅啫喎，我永遠都會同人打招呼。同埋你見到我個樣好似成日好嬲咁樣，或者好惡咁樣，係我本身天生就係一個 poker face，係啦，所以咧係同我嘅性格無關嘅，我係一個非常之 nice 嘅人嚟嘅，只係我天生係 poker face。本身覺得我好乞人憎，睇完啲片覺得我 funny，你啲性格斬男又斬女，其實我內心都仲係咁乞人憎，只係暫時為咗叫你哋買 Rich Sis 嘅 product，所以我掩飾一下。淘寶嗰對鞋好靚，黐線嘅，我行行下發現點解照鏡嗰陣時對鞋一高一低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一隻高低過膝頭，一隻高過膝頭啊！淘寶啲嘢就係咁樣噶，即係其實一開頭我都覺得好靚，嗰對鞋好似200幾蚊嘅，即係都好好着嘅。但係你咁樣好出街真係好騎呢咯，一得高一低到咁。係啊，首飾品牌有冇同 Rich Sis 合作？唔好意思，我哋暫時有一個品牌首飾品牌已經合作咗。但係嗰個品牌唔會賣所有嘅首飾嘅，嗰個品牌係單純我會送俾一啲好尊貴嘅身份嘅名人啦。可唔可以介紹韓國嘅化妝品可以啊？非常之樂意。我天生就係一個介紹產品嘅人，講笑啫。其實我唔識介紹。呢個牌子。呢一個牌子，大家請 cap 圖，佢嘅眼影係好平又好出色。抖音嘅時候係咪要講普通話？你覺得我講唔講到普通話？你覺得我講唔講到普通話？呢個牌子係超級無敵好用咯，跟住仲有一個牌子都好好用。呢一個係咪做Cleo 啊？讀呢一個係 Harry Potter 嘅聯乘。淘寶有冇？我唔知道，我多數揾啲韓國代購買喎。韓國平嘅品牌嘅化妝品其實好多都好好用。跟住仲有一個日本嘅眼影係好用到爆炸，喺日本嗰啲美妝店度買。圖二 cap 快啲 cap 圖。呢一個呢係超級無敵勁好用，去搽上眼嗰啲顏色好好用。呢一個係修容啊，即係陰影粉啊。呢一個係高光啊，所以帶去旅行超方便。呢一個就係4色眼影啊，啲色搽上去顯得你又好容易掌握。我眼底嗰個閃粉今日用咗邊一隻？我用咗 Cleo 啊，Cleo 定 Cleo 啊，唔知點讀。呢一隻，我唔會去美容展咯，我人群恐懼症。我今日用咗呢一隻嘅眼底嗰個白色嗰個
高光。臥蠶好少咪就用呢個咯，平嘢嚟嘅啫嘛。其實我有好多名牌嘅化妝品，但係有陣時候名牌唔一定好用啦。即係例如呢一盒 Chanel 咧，我真係不能夠欣賞佢嘅眼影。即係搽完之後，我唔知係我唔識化妝定係乜嘢，但係呢一盒真係真心好多人買嘅。但係我真心就好多 KOL 推嘅，我真心就唔覺得佢好用，我係冇用過，用過一次。搽完之後隻眼腫到好似變咗即係細咗一倍咯隻眼。唇膏我今日係搽腮紅嘅，但係我成日都話 Chanel 嗰隻兩頭唇膏好好用噶嘛。你係灣仔山腳同我 say hi。唇膏我今日就係用咗呢一隻 NARS 嘅嗰隻死啊切換唔到啊，唔好意思講開中文。NARS 嘅一隻，我就記得腮紅，廣東話叫乜嘢啊？我廣東話係乜嘢啊？腮紅廣東話係乜嘢啊？我個腦已經腦殘咗。廣東話係乜嘢？呢一隻咯，咁咪用咗搽落嘴度。眼線用咗邊一隻？都係一個好平嘅品牌 Maybelline 嘅眼線液。呢一隻胭脂係啊，胭脂呢一隻啫嘛。我喺 Melbourne 想買你嘅骨膠原粉，我都好想去 Melbourne 啊！我會鍾意澳洲噶。你試下買唔買到？揾唔揾到人哋代購轉運過去？其實我知道你哋好多次睇我嘅咧，都係喺外國度啦，但係我哋真係暫時未做到去寄去外國度，因為食品咧運過去係相當之嚴格。Tom Ford 嘅眼影，你最鍾意邊一款？我冇用過 Tom Ford 嘅眼影，係啦。睇下仲有啲咩我覺得好好用嘅化妝品介紹，係呢支咯。我講到口殘嘅呢支，超多人覺得靚，因為佢最勁就係不脫色啦，同埋佢有霧面同埋令面。毛戈平好好用，即係我一開頭聽到覺得個價格都偏貴，但係佢真係超級無敵勁好用。多倫多需要嚟，我都好需要多倫多。我真係好鍾意加拿大嗰啲中餐。遮瑕有冇推介？有啊，最近灰佬推介咗一隻遮瑕膏，超級無敵勁好用，但係我好似放咗喺下邊。遮瑕膏我費事行嚟行去，因為佢會收得唔好啊。我或者story 嗰陣時，我講返。元朗鄉下 say hi。元朗有好多好嘢食，我成日都想入嚟元朗拍。不如雙十一活動代餐又優惠啊！雙十一我會下個星期一再開 live 嘅，買3盒送1盒。咩色 Chanel 係174同69。粉底液我最近拍咗條片介紹啊，超級勁嘅介紹啊，係啊。毛戈平真係好用嘅遮瑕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咧，我最近揾咗一個比毛戈平更加好用嘅遮瑕，就係灰佬介紹嗰個。但係毛戈平嗰個都好用嘅。你都想問代餐？下個星期一有雙11優惠，就係買3盒送1盒，買3盒送1盒，買3盒送1盒，似唔似人哋嗰啲咩啊？即係嗰啲街邊直銷嗰啲啊？買3盒送1盒，買3盒送1盒。小顏店推介去我間美容院咯。有人手飛數噶嘛？其實咧，我想講小顏咧，即係我唔想咁講啦。其實都係一個迷思嚟嘅，因為我一個脊醫同我講咧，佢話其實骨頭咧就比較難拍嘅，面部嘅骨頭係啊，你固定咗係咁就係咁，但係咧點解你捽完塊面之後，你塊面會細咗咧？係因為個血液循環嘅問題，所以其實人手嘅飛數就已經做到小顏噶啦。好大力嘅拍骨咧，佢話係有少少智商稅嘅，
而佢講完之後，一個咁權威嘅謝傑我都有啲相信，因為當初我都有諗過引入一個小雁術入我間美容院，但係聽佢咁樣講完之後，我覺得有啲智商稅，所以唔想呃大家。咩直頭要置頂啊？要置頂啲乜嘢啊？哦，OK，代餐嗰個係咪啊？雙十一優惠，超抵咯，唔該。其實你哋鍾意食金沙味，即係嗰個珍珠榛果朱古力醬味多啲，定係奶茶味啊？代餐買3送1，我真係唔識整呢啲，因為平時有人喺我隔離。大癲，加埋個 emoji 先。自細一，我同意。哎呀，拎咗機啊！山頂真係收得好差。而家有冇好啲啊？你太高收得唔好。而家收唔收到啊？而家得唔得啊？而家呢？哎呀，好煩啊！山頂太離地啊！已經拎到停咗，冇拎啦。而家有冇拎啊？大美女，多謝你，我會識揮手呢個 function。不如出返去個廳。好啊，我出返去個廳。哎呀，好嬲啊！佢成日拎機啊，拎機呢啲人就會走噶啦。我咁辛苦開個 live，已經而家12點，佢就搞到啲人走咗。建議你轉個 week WiFi，得一格㗎。哎呀，得咗。而家好啲啦，好啲啦，好啲啦。啱啱仲諗住叫馬先生幫我搶救呢個 WiFi，山頂係收得超差，差到爆炸。又停？而家好清楚，行咗2步係啦。山頂嘅信號係比較，馬先生出現又會多返人。咁我係咪而家要上房間去偷錄佢啊？咁樣好唔道德㗎喎，我做唔出㗎喎。Apple 嗰個故仔，咁即係我就話你其實咧，我好憎啲員工咧，即係其實你咪覺得我有陣時候對啲員工好似咩打成一片咁樣嘅，但係我真係好憎人哋做嘢做一半又唔做一半咯，即係我話樣樣嘢你都唔 fact check 清楚，明明可以喺 Apple Store 度自取快啲拎，跟住佢就無啦啦撳咗送貨啦，咁你其實拍片如果你拎部新機係會清晰啲㗎嘛。咁佢就王子成日出埋呢啲錯，真係好嬲咯，所以我就真係好嬲，就撕爛佢張紙。因為咧佢做嘢成日做一半又唔做一半嘅佢。之前又係咁樣喎，Econ 都算啦，即係我話買 business 又話 Econ 又算啦，跟住又無啦啦又唔 online check in，搞到我哋啲同事分開晒錯。未炒得啊，個個都好中意睇佢啲片啊，尤其是我身邊嗰啲朋友，全部都係佢啲忠實粉絲咯。可能啲人中意睇啲咁低劣同埋賤格嘅人，所以我會留住佢先。但係當有一日冇人中意佢嘅時候，我就會炒咗佢。我唔知可能睇緊 live，佢知道我成日都鬧佢。我日日都鬧佢，基本上可以啊。你 send 你嗰個 CV 去5索 HR 嗰度 IG。佢衰咗，從來都唔認，佢從來都冇認過一次錯。
背後個燈光顯出我更加靚。哦，多謝你。我係讀 CityU 嘅 Digital Social Media，唔係，sorry，Digital Media Broadcasting。我有搶福袋，最衰呢度冇得玩福袋啦，唔係真係好刺激。你聽日就 send CV 好啊。係啊，我做咩要畀佢 claim 電話？唔畀佢 claim 電話，我咪就係話，因為佢成日做嘢，樣樣做一半，買個電話都買錯咗，就係撳明明要撳Apple Store pick up，佢冇 pick up 到，唔好再講佢啊，好嬲！一講佢就把幾貨。做運動，我個 pat pat 超唔靚嘅喎，我成個身最唔靚個就係 pat pat 喎。我最近做緊熱石瑜伽，我覺得對身形嘅管理非常大嘅作用，而且熱石瑜伽係會令到身體好咗好多。美女點解唔瞓覺？因為我要開直播。我諗住咧，逢星期一我都會開直播。呢個係我對自己嘅堅持，去檢測下我啲粉絲係咪咁夜都唔瞓覺。女團可以同 Which6 合作？可以啊，咩女團啊？唔可以太靚喎，因為太靚嘅話咧，即係如果我喺隔離嘅話，會影到我有啲核突咯。哇，灰佬正啊！嚟緊有好多 content 同佢 collab，好肚餓啊！唔好再講。我個 pat pat 真係好核突，我個 pat pat 係扁嘅。即係啲人話生完個 pat pat 會變大，我絕對係。我之前個 pat pat 係好細，細到直頭凹落去。我係生完之後個 pat pat 越嚟越大，越嚟越大。跟住生咗5個之後，我而家終於變翻一個正常人嘅 pat pat，但係亦都係非常之細，同埋係扁扁地。病都睇咗，咁你病就要睇多啲我啦。我都想宣佈一下喎，你知唔知道嚟緊 Which6 有一個好大嘅轉變，就係我哋會有開運嘅產品。你哋成日話我即係點解咁好運啊？其實我一直以嚟都好相信能量噶嘛，而我手上面戴住呢條手鏈，唔係Van Cleef 嗰條，係呢條，係會經過好多喇嘛去開光，同埋係經過一個奇門去專登會因應唔同年份去整嘅一條手鏈嚟嘅。咁戴咗之後咧，成年啦，你嘅運氣運程都會一定有所改善，因為呢一個人係我跟開好多年嘅風水大師。因為你哋一直都問我，即係我有咩信仰啊，又或者我點解可以令自己越嚟越好，係我自己本身都真係對呢一方面好有研究嘅。所以我係一個極度迷信嘅小神婆，人稱索玲玲，唔係麥玲玲，係索玲玲，係啦。我對呢一方面嘅能量嘅研究啊、風水啊、所有嘢，我真係拜神啊呢啲嘢，我真係超級有研究。我當日唔順嘅時候，永遠都係呢啲能量去救返我。我今日化妝好靚，不如你送下啲你唔用嘅手袋飾物。手袋飾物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掛喺手袋啲飾物啊？小鳩健康得唔得？你呢條壽星放喺佢邊一個位啊？個頸又唔夠磅。我話畀你聽，馬先生以前係唔相信風水，同埋唔相信命理，同唔相信能量。但係佢而家見到我揾咁多錢之後，佢非常之相信我。係啦，所以事實可以證明一切。佢從來冇諗過我會自己拎錢買法拉利，我就係要拎架法拉利嚟帶佢先至相信。唉。我冇得 room tour 啊，馬先生唔畀啊。佢話屋企太多嘢，唔可以畀人睇到啊。我都有啲攰，其實我日日都有啲攰啊。多謝你關心我。我個嘴好靚，唔好成日咬個唇，因為我個唇真係好乾。BB 一定會長命百歲，
大家想唔想分享我分享啲乜嘢？不如你下邊講咗賺咗幾多錢？我哋平均即係我公司開業嘅時候，一年前係2個人，我哋而家公司已經有幾十人。咁你諗下幾十人嘅人工要幾多錢先 cover 到？同埋我哋公司嘅，我淨係講颱風嗰一日嘅營業額係，我就咁喺度話咩？你哋唔知去咩Wish Sale 度搶購？你哋記唔記得嗰條機場打風嗰條片？你哋估下做咗幾多錢生意額？小朋友瞓晒啦，分享風水好。其實呢，我都想有個非常之 sad 嘅消息俾大家聽。我知道你哋一定會笑我，但係而家都係一個緣分。我諗住本身拍片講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驚人嘅消息，你哋一定會笑。我嚟緊呢，好有可能，好有可能，非常有可能係100萬。嗰一日係100萬。係啊，做咗百幾萬生意，非常有可能搬落半山，係啦。個原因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就你哋一定會笑話撈得唔掂啦，山頂搬落半山唔係，係一啲比較私密嘅原因，我暫時未能夠分享。係啊，你唔會笑我係，因為我一直以山頂五所自居啦，但係而家咧我就變咗搬咗落半山，唉，一言難盡，遲啲再同大家分享。但係咧，係啦，我因為好鍾意呢度嘅風景啦，所以我可能會有機會 keep 住其中一間嘅。係啦，又係因為風水。你真係太熟悉我，你都非常之有可能搬上山頂。點解呢？係因為咧，其實我想講，我係好相信流年飛星噶嘛。咁你都知每一年嘅流年飛星都唔同，流年飛星係講緊乜嘢呢？即係9格入邊，即係係咪9格呢？我驚講錯。總之東南西北啦、東南啊、西南啊嗰啲，即係嗰啲8格喎，好似係咪講錯咗呢？等我諗清楚先。即係總之，流年飛星咧係會影響你每年嘅屋企。如果你個門口係開正5黃或者2黑咧，就好大鑊嘅。5黃咧就係代表一啲即係即係類似意外啊、災難嗰啲啦。2黑咧就係病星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下年咧你嘅屋企係藍啦，就係5黃，就係好容易有意外，就要小心小心小心，係啦。所以我每年都會追住呢啲流年飛星。咁譬如九紫位係一個好好嘅位嚟嘅，就係東南門。下一年2026就係東南門。如果你屋企嗰個坐向係有個東南門咧，你就會好旺，賺好多錢㗎啦。所以我點解每2年就搬一次屋，就係咁嘅原因。係我講緊九宮飛星圖啊，因為我對數字好差，但係我對即係我記得嗰啲內容咯。9格係啊，多謝你嘅提醒。其實住淺水灣冇乜所謂嘅，即係總之睇你嗰個流年嘅飛星咯。而點解我咁信係因為咧，我即係我搬過好多間屋啊嘛，咁每年我都會因應嗰個飛星。即係個門口咧，我會有一個好大嘅變化，所以我係親身經歷咗好多次。下年東南門係非常之好，我好信風水。係啊，你知唔知點解我咁信風水？因為我有一年咧，我係住咗一間屋，嗰間屋係下行屋啦，我蝕錢蝕到黐線。然後咧，嗰啲飛星都勁差嘅嗰間屋，所以點解因為我咁信風水啦，我本身都冇咁信，係因為我每一次搬屋我都 feel 到嗰個能量嘅磁場極大嘅改變，所以我咁信風水。其實呢一度我就真係唔捨得
因為我都用咗好多時間去裝死間屋，所以唔捨得。而家諗緊有冇啲咩解決方法，會唔會係即係得閒住下半山，得閒住下山頂，可以化解下呢個病氣。因為呢度真係好靚個風景，佢係俯瞰維港景之餘，仲可以望到南景。佢個南景係靚到爆炸，爆裂。風水師傅，我用緊好多個風水師傅。因為我睇咗10幾年風水，同埋能量學嘅大師我都認識好多。除咗搬屋，仲有啲咩旺財斷捨離你身邊負能量嘅朋友，斷晒佢哋。所以我從來都真係咁換朋友。基本上我除咗嗰3多都唔當佢係朋友啦。我身邊係冇乜朋友，因為窮嘅人我絕對唔會同佢做朋友。係啊，因為咧我成日都覺得。因果關係，知唔知點解窮呢？窮係因為個性格，而唔係因為你窮。因為個性格，憎人富貴厭人貧，對樣樣嘢都真係好憎。其實我成日都好想講，我真係好想鬧啲香港人，即係嗰種好狹小嘅觀念。我咪話我從來都唔聽何生何太嗰啲新聞，我心諗即係嗰啲窮人新聞，你睇咁多，你割蝕人哋做乜嘢？即係我完全冇興趣想理咯。如果你講係徐子淇啊、李嘉誠嗰啲新聞，我就會有興趣想知。香港就係咁變態嘅一個城市，但係我明白，因為香港咧好辛苦。大家住嘅空間又細啦，即係去到外國個個人都好 relax 啊，好 chill，因為間屋又大啦，個天氣又好啦，啲嘢食又好食啦，就係得香港係一個咁壓迫嘅環境，咁所以香港呢啲人嘅心理係比較變態嘅。但係如果你想自己變得好咧，就唔好成日都有一種憎人富貴厭人貧啊，成日都要睇啲好 negative 嘅嗰啲是非新聞啊，即係唔好睇咁多呢啲抽水啊嘢啊，即係唔好睇咁多啲窮人啊，或者睇啲咧。要好努力先可以揾到錢嗰種 concept 啊，嗰種能量係會影響到自己。斷捨離 friend 係必須要嘅，因為咧你知唔知道5個你身邊最 close 嘅朋友就等於你平均揾緊嘅人工。即係你而家數下，譬如你有個friend 叫 Nicole 啦，咁佢就揾3萬。咁咧，阿 Jennifer 咧佢就揾7萬，然後 Alan 咧就揾10萬。總之佢除翻開呢5個朋友，就係你而家揾緊嗰個人工。所以你身邊嘅人咧係極度影響你本身可以揾緊幾多錢啦，同埋你個運氣啦，同埋你個狀態嘅。林作遠離咗好耐啦，唔好意思，本身都已經遠離咗佢啦。我好信易經嘅占卦，好相信，好準。其實你知唔知道我咁相信風水係好多嘅經歷，即係好奇妙、好玄妙。我嗰陣時離婚，帶住一個小朋友，即係未離到婚啦，帶住一個小朋友嗰陣時，我極度彷徨。咁我就去咗杭州嘅一個叫搭纜車上去嘅寺廟，上到去咧，你係乜都睇唔到。能見度係0，嗰個寺廟就好似喺個天空上面咁。由我人生最迷茫嘅時候，我就熬咗2支籤出嚟，然後佢同我講，佢話放心，你會一世無憂同埋大富大貴。跟住我抽第2支籤，我會問，咁我將來會唔會揾到一個好嘅另外一半？因為嗰陣時我離婚呢，我其實心裏邊我好唔想離婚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單親媽咪，我仲要帶住一個，我點樣再可以揾到另外一半呢？我已經係即係灰到一個極致，我覺得人生已經去到一個盡頭，好傷心。我覺得，即係自己做錯咗一個決定啊，即係就好似永不翻身嘅感覺。跟住第2支卦就係話佢會我揾到一個好錫我嘅男人，然後對我好好。嗰陣時我心諗假嘅，全部都係假嘅，有乜可能？我嗰陣時衰到冇得再衰，我仲勁記得我爭銀行勁多錢，我嗰陣時碌卡碌咗勁多錢啊！你有啲小朋友養小朋友又貴啦，跟住我本身自己有大細啦，我真係嗰陣時即係爭緊銀行最多錢嘅時候啦。我心諗仲要同我講啲咩上上卦上上籤，我真係覺得完全冇可能。跟住抽完嗰2支卦之後，我可能就係
幾個月之後就遇上馬先生。我嗰陣時人生從來都冇諗過，我同我嘅前度唔講啦，講前度真係令人傷心㗎啦。杭州嘅咩廟我已經唔記得咗，總之喺杭州咧就有一間廟好靚嘅，得一間嘅啫，係要搭一個纜車上去或者要登高上去嘅，上到去乜都見唔到，得一間嘅咋。杭州你就係得一間廟係最靚嘅，喺山上邊你一定會揾到。我唔記得咗嗰間廟叫咩名啦，已經。由嗰陣時開始起，我就好相信能量風水磁場卜卦呢一啲啦，跟住我不停深入研究啦，研究咗好耐，所有嘢，所以就算係你基本上你人間呢個小神婆，根本上你講啲乜嘢我都係會答到嘴嘅。你講呢啲能量學嘅嘢啊、塔羅啊、占卜啊、精油啊、頌缽啊、陰差啊、拜神啊、風水啊，我全部都可以答到啲。Which is 係我人生第3次做生意，第一次蝕到喊，第二次係一個賣衫嘅生意蝕錢，第3次先係賺錢。台灣有冇廟介紹？未試過台灣。我記得好似係叫順靈寺，我唔知係咪水晶靚唔靚？水晶係非常之有用。好有用，我嗰陣時戴過一條叫做 Super 7，我本身係行緊好衰嘅運，跟住戴完嗰條鏈就好好咯。但係我個人好衰嘅，即係可能咧一戴好咗咧，你都知費事咧啲水晶鏈咧會搞到人哋知道你好迷信噶嘛。所以一般嚟講咧，我都唔會即係成日戴，我就係好衰運嗰陣時我先會戴咯。應該係靈信子啊！幾多個工人？唉，我搬屋好有經驗咯。即係如果你問我人生最叻係咩，除咗生仔之外，我會答你搬屋咯。我而家已經搬到慣晒，我人生係已經搬過差唔多10次屋㗎啦，所以我好勁。其實我話咧，我識到馬先生嘅時候咧，我能量狀態真係唔好㗎，但係我諗都好過好多人，所以先會識到佢咯。同埋我想講咧，我有陣時候即係我成日都話我咁中意佢咧，係因為佢好尊重我，佢冇睇唔起我個出身咯。佢勁，即係佢係一個，即係佢雖然好有錢啊，屋企即係又係好，即係已經係嗰啲 old money，佢爸爸已經好有錢噶啦嘛。但係佢個人咧係 nice 到一個點，係完全從來都唔會睇唔起人。呢樣嘢係我最欣賞佢嘅。即係好多嗰啲中產啊，尤其是嗰啲咩律師、醫生嗰啲咧，我其實係最憎嗰啲人。因為中產嗰啲咧，即係尤其是打工仔嗰啲咧，好串嘅，即係嗰啲專業人士咧，即係即係見高拜見低踩咯。其實真正嘅有錢人，即係有錢到好似佢哋嗰啲 old money 咧，嗰啲人全部都勁 nice。嗱，如果你我教大家點樣買嘢啦。如果你見到一條水晶，你心心念，即係成日都諗住，但係你又覺得好貴，唔捨得買咧，係有一個高人教過我啦。佢就話：如果嗰樣嘢好貴，如果嗰樣嘢好貴，唔好意思有啲黐脷筋啊，本身黐脷筋係啊。咁咧如果嗰樣嘢好貴，咁你就千祈唔好買住。如果你有 hesitate，你猶豫半秒，你都唔好買住，因為買完你驚後悔。你就俾1個星期自己時間，如果你每一日都係仲係諗住去，咁你就去買啦。600人好勁咩啊？我之前1000幾人都係咁啦，只不過而家夜啫嘛。不過都勁啊，真係，因為其實12點幾唔應該會有600幾人。幾時做埋3送1等緊雙11啊？11號啊？係親密關係會唔會突然之間想分開上自己個人特別冇順住你？有冇咩破解方法？有，絕對有，係啦。
其實你嘅另外一半咧，如果即係我哋唔好從迷信角度去睇先嘅。如果你成日都睇對方唔順眼咧，其實佢係你嘅反射咯。即係其實有好多嘢你點解睇佢唔順眼，係因為睇自己唔順眼。即係簡單啲嚟講啦，我成日都鬧馬先生，我話你唔好成日咁急，唔好成日咁急，唔好成日咁急啦。但係其實最急嗰個係我自己，因為你俾佢影響咗，你急咗啦，你搞到自己好暴躁，所以你就好驚啦嘛，跟住你就會係咁鬧翻去轉頭咯。咁所以其實你係應該反省下自己先嘅。你反省咗自己最憎佢嗰樣嘢，就係你自己最害怕嗰樣嘢。同埋咧，真係嘅，小別勝新婚。如果你真係對住佢好敏陣嘅時候咧，你盡量少見啲佢，少見啲咧。如果你覺得其實都好掛住佢，證明你仲係好愛佢。但係如果你少見完佢之後，你個能量好咗啊，你又唔掛住佢咧，咁就真係一個食路啦。係啊，雙11會唔會冇貨？有機會㗎，你哋成日都咁樣搶法，我都冇辦法㗎。同埋我發現咗，原來用熱奶沖代餐係勁好飲。粉底液嚟緊，我會出一個介紹短片。蛋白粉做唔到買3送1，如果我做買3送1嘅話，你係短期半年之內都會買唔到蛋白粉啦，咁你就好大鑊㗎啦。我老公成日都好鍾意飲酒，飲到酒精中毒，覺得唔好，因為飲酒而同佢嗌交，應唔應該同佢離婚？嗱，我都想講啦，你唔應該問我應唔應該離婚。如果你係有一個經濟獨立嘅能力呢，你就一早離咗婚。其實你糾結緊嘅呢，唔係應唔應該同佢離婚，你明知道可能心裏邊都唔中意佢，係要離㗎啦，但係暫時未有一個獨立嘅能力。女仔一定要有好理性，將所有同佢一齊嘅好處寫晒出嚟，同佢唔好嘅好處寫晒出嚟，睇下邊樣嘢着數啲，你就揀邊一個 choice。咁如果你真係好想同佢分開，係有部署嘅，你必須要做到經濟獨立，你有一個揾錢嘅能力，或者你真係作到佢一筆，你先可以離婚嘅。因為你帶咗個小朋友，你又冇錢，你又要揾地方住，你又要養住個小朋友，你要返工，又要請工人，你點可以輕易咁樣講離婚呢？睇咗你啲片幾萬幾次，可唔可以 save 低你條片？可以啊，你哎呀，我有陣 save 返，係啊，係啊，我以前咧，你知唔知我曾經都係一個小女人嚟嘅？我每一日咧都等馬先生返屋企啦，同埋咧我成日煮飯俾佢食啦。但係咧嗰一排咧，我真係 feel 到佢有少少嘢咧，我都好憎佢，同埋成日鬧佢啦。但係後尾發覺係自己問題，係因為我將成個重心就係放晒喺佢度。然後你個人咧就會心理好唔平衡啊，即係可能佢咧少少嘢都會，即係你會諗無限發大，因為你嘅人生淨係得佢一個，係啊，即係好戀愛腦啦，同埋佢唔會尊重你啊。跟住佢而家其實係即係我從來都唔會過問佢啲嘢，我直頭係即係佢經過我都直頭睇佢唔到個狀態咧，反而佢好尊重我咯。你長期用骨膠原粉整啫，你咁正。我多數用嚟沖熱飲咯，我沖茉莉花茶、洋甘菊茶同埋國寶茶，因為我對咖啡因有敏感，所以我多數夜晚飲嘅。其實骨膠原粉夜晚飲嘅效果係最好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同埋加埋維他命 C 食就會成塊面超級無敵勁飽滿㗎啦，同埋有豐胸作用，飲多幾羹嘅話，女人嘅世界唔可以淨係得男人覺得非常之好。可唔可以用熱水？可以啊，但係我唔慣咯，因為其實咧佢話無色無味，我點樣都覺得有少少味，所以一定咧我係會用茶嚟沖。但係其實最好飲嘅方法係加入中湯，因為佢會1秒鐘就變咗花膠湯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本身個人好多懶音啦，同埋我黐脷筋，我盡量去講嘢慢少少，唔好黐脷筋。係瞓之前飲。如果咧我想嗰一排個胸大啲嘅話咧，我係會飲5、6羹。同埋我一排病咗啦，我塊面係咁凹。其實我覺得上咗年紀即係35之後就唔好太瘦，嗰種瘦係唔靚嗰種瘦。所以我如果病嗰排，我係會飲5至6羹。我朝頭早飲一次，夜晚飲一次嘅。
我唔想自己會瘦到塊面凹陷咗就會好顯露。正常呢，一日飲2羹得㗎10 gram。但係唔好再睇，而家好多時裝假狗嘅啫。其實你知唔知啊？我嗰啲胸線咧好厚啊，係啊。跟住啲人話，其實你咁大都點解仲要裝假狗咧？其實我係因為想自己條腰瘦啲，因為你個胸大啲，你睇落去個比例條腰就會瘦啲咯。咁永遠都唔夠。咁啲人就話點解5索你咁高，你仲要着高踭鞋？我話唔係啊，比例問題啊。因為咧高唔高唔緊要嘅，但係我話着咗高踭鞋隻腳會長啲。你教下點樣裝？哎呀，其實我成日都想拍片教啊！淘寶有一間咧買嗰啲假狗墊咧超好咯，佢係3隻墊都勁好，有3種 size 嘅。佢有一種咧係厚到好似成，我諗有8cm 厚，即係咁厚，最厚，同埋佢裝得好自然。我173高。馬先生去咗邊？去咗上邊咯，瞓覺咯。佢老人家需要瞓覺咯。大胸咧其實唔係靚，大胸其實係個搞到你條腰線好出咯，就好似嗰啲動漫嗰啲公仔咁樣咯。173高咯，我唔會每日做 gym。王子就每日做 gym 啊，我點會每日做 gym 啊？我真係好攰啊，我做唔到每日做 gym 啊。泳衣點樣裝假狗？係啊，咁泳衣咧，其實我非常之講究嘅。泳衣一定要揀有 wire 嗰啲泳衣啦，即係有條鋼線嗰啲，同埋咧一定要係箍頸箍得好，即係你可以索到好緊，然後你就會咧令到你個胸好挺胸好集中，因為我胸係極度下垂噶嘛。咁就係同埋有一隻叫 Bomber 嘅物體啦，咁佢可以黐落個泳衣度嘅，咁就可以完美地裝假狗噶啦。你做咗啲咩令馬先生不離不棄啊？佢話因為我係一個好媽咪喎，但係我覺得佢係因為我嘅身材。喂，其實咧，你哋咁夜咧都仲咁多人睇，我發覺你哋真係唔瞓覺。咩啊？王子係健身教練嚟㗎，佢好大隻㗎，會唔會再生 BB？唔會，一定唔會，超級唔會。有龍個胸㗎，唔係點會咁大啊？山頂啲人都淘寶下，我啲鄰居成日都淘寶喎，我日日都淘寶，我最中意淘寶。淘寶可以買到啲好多地方買唔到嘅嘢咯，即係乜嘢都有得買啊，好搞笑。淘寶買啲嘢真係好好用，同埋有陣時候可以買到啲又平又抵嘅嘢，但係有陣時候都會買到好多中伏嘅嘢。你呢度已經3點半，我全直播，你試下 screen cap 咯，唔知 screen cap 得唔得？咪個 screen recording。咦，拼多多我中伏晒啦，唔掂啊！拼多多啲嘢啲品質搞唔掂啊，淘寶就好好多。飲咗我啲骨膠原粉，捱夜都唔怕。係啦，我就好想講藍色嗰條手鏈呢，係嚟緊我哋會賣嘅開運手繩，但係呢，因為我哋要揾好多嘅拉埋開光，所以佢係限量嘅。係，同埋做完一轉新年呢，就冇得買㗎啦，所以你哋到時又要搶。呢條手繩係我哋籌辦咗1年，去揾咗一個獨門嘅方法叫做奇門去做出嚟嘅。係啊，咁呢一條開運嘅手繩呢，係會因應你唔同嘅年份呢，係對應翻入邊有唔同嘅元素喺入邊嘅，所以唔係話你想買咩顏色就買咩顏色，唔係話你想買咩你想買龜，或者你想買鳳凰，或者你想買咩水晶就買咩水晶，係一定要對應翻你自己出生嗰個年份嘅。到時我會再講。係啊，幾多錢？係啊，你哋知道，好想知道幾多錢係咪？我係唔會講住，我係賣關子。幾時先可以買到？我首先呢就會講咗。我會送咗個運程書先嘅，之後即係賣個關子，之後我先會再講呢條手繩。呢條手繩我預計喺新年前就會發晒貨㗎啦。我諗你哋會一出就已經搶購晒，因為呢樣嘢係真係
好有用。你知唔知點解我而家已經戴緊呢？係因為其實你知唔知道11月已經係入緊2026個氣，即係每一個年度個入氣呢都係會提前咗2-3個月嘅。所以我哋而家已經開始行緊2026嘅運啦。而下年你知唔知最大鑊係乜嘢啊？最大鑊嘅生肖你哋估下係乜嘢？運程書我會送俾你哋嘅，直頭到時我有100本，但係我啲同事好似偷咗勁多本，已經偷咗幾十本，本身2箱已經變咗1箱，離晒大譜。打算賣幾多條？我哋呢其實應該係會有大概幾千條，但我估好快會搶晒。我都好中意聽風水命理嘅嘢，我全日都喺度聽風水命理嘅嘢，我成個 YouTube 都係風水命理嘅嘢，能量風水命理啊！我直頭係想唱嗰啲咧咩I want money money wants me 嗰啲咧，即係我想整呢啲歌出嚟咧，去洗你哋腦啦，每晚臨瞓之前聽，然後我就買呢隻歌出嚟啊！係咪好多人想聽我唱歌啊？係咪唱得好好啊？I want money, money wants me. I love money, and lucky bring me money 。係咪唱得好好先？即係你知唔知呢啲係咩歌？嗰啲叫咩能量吸引力法則嗰啲歌啊？係啦，下年屬馬嘅會好大鑊。佢除咗犯太歲，仲刑太歲，唔好恥笑我，係咁恥笑。係啦。所以咧，我係非常之驚之下咧，我係同咗呢個能量大師去研究呢條手鏈。我話唔得，我下年其實咧，我想好清楚咁講俾大家聽，犯太歲咧係可以變得好好，只係一個好大嘅變動，亦都可以變得好衰。而我係深信我自己下一年係可以變得更加好嘅。下年除咗犯太歲，仲好似係刑太歲，我冇記錯嘅話，所以我就研究咗呢條開運手繩出嚟，仲要係經過拉埋大量嘅開光，同埋佢係根據你個人嗰個生肖，唔係嗰個出生年，去針對又啱翻你嘅手繩嘅，有好多個元素，有顏色啦，有水晶啦。有一個symbol 啦，即係例如火鳳凰啊，例如龜啊，例如銅錢等等。屬牛嘅話呢，我就未睇晒生肖運程書，我今日已經拎翻嚟屋企啦，但係我一陣會研究下。犯太歲黑到 PK 呢，咁你又記住呢，喺新年前搶購5索開運手鏈，屬馬一定要買。你搶到就係你嘅福氣，因為我只會生產一批之後就唔會再入貨，因為呢，係啊，我唔想將我嘅運氣 share 俾人哋太多，會減少我嘅運氣啊！我幫人只能夠幫一半。好啦，仲有分幾鐘我就要完呢一個開 live 啦。係啦，生肖運程書我拎咗翻嚟屋企，但係我仲未讀。係，如果大家下邊留言不停留言索令令咧，我就可以盡快拍呢條片。手鏈係計新年前嘅，係計農曆。係，即係譬如你係90年2月前，即係當2月新年前啦，咁你係當翻89年嘅生肖去計咁咯，即係計自己生肖嘅嘛，嗰個年份。唔犯太歲都黑到 PK， 仲有1分鐘，索令令，索令令，以後叫我做索令令。係啊，我會送出一個運程書嚟緊，送100本，但係啲同事偷晒啲運程書，之後就會開埋開運手鏈，真係好期待，好期待，好期待！呢一個係我自己首創嘅開運手鏈，非常之期待。你哋今日好好彩聽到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，到時就會俾人搶晒，就會冇噶啦。我就會做一批嘅啫。阿 Bob 啊，我識阿 Bob 喎，所以我唔可以講佢啲嘢噶喎。索令令，索令令，索令令，索令令。